當選，得票率超過37%。7號名單候選人楊岳橋所得票數為16,880票。我現在宣布7號名單候選人楊岳橋在上述選舉中當選。投票喺夜晚10點半結束，但係選舉結果要去到凌晨5點之後先至公佈。獲泛民多個政黨推舉出選嘅楊岳橋，成功保住原本屬於泛民湯家驊嘅席位。而建制陣營支持嘅民建聯周浩鼎就以10,500幾票之差落敗。楊岳橋得票率超過37%，但係佢承認唔係大勝。我覺得我係非常幸運，亦都能夠喺呢個咁激烈嘅選舉情況底下，能夠遇到有一位我非常敬重嘅對手梁天琦，亦都係我非常大嘅運氣。當然，即係呢個並唔係一個大勝，我完全同意嘅但係亦都同一時間係反映到呢，係選民係願意俾機會我哋民主派係願意去作一個革新嘅機會。我亦都借呢個機會特別講呢，我非常理解，亦都係清楚呢，今次投俾我嘅好多選民呢，未必係完全同意楊岳橋，乃至完全同意公民黨。需要正視嘅反而係梁振英政府，因為如果大家留意下，我同埋梁天琦加埋呢，其實嗰個數字呢係都唔少嘅。咁所以我相信呢個係絕對反映到一個非常嚴重嘅管治問題。喺開票嘅初期，周浩鼎一度領先，但係後嚟楊岳橋得票超前，不斷拋離其他對手。喺未有結果前，楊岳橋就恭賀本土民主前線梁天琦攞到好成績。民建聯嘅周浩鼎係離島區議員，今次被視為空降新界東出戰，得票率大約3成4。佢一直打告急牌，但係唔能夠扭轉結局。我堅定咁相信，我哋團隊行正路嘅信念，想香港係一個守法、和平、理性嘅環境，呢一種嘅信念呢，我絕對認為香港市民係認同。選舉裏面大家投票，當然我都明白係牽涉好多原因，我亦都承認咗我自己係有做得不足嘅地方。咁我自己喺知名度嚟講，亦都未做得夠。我自己嘅選舉工程可能亦都開展得比較遲。可能仲有其他嘅不足嘅原因嘅。我亦都承諾大家呢會係返去，我自己都會好好咁反省。楊岳橋會喺選舉結果公佈即日上任，任期到9月30號嘅立法會會期完結。無線電視記者吳慧慧報道。第一次參選